今日我哋嚟到珠海嘅御溫泉啦。我哋早到咗少少，暫時就未上得房。我哋去佢哋嘅餐廳度食啲嘢先。我哋食咗呢個好入味嘅鹽焗雞翼啦，仲有呢個好惹味嘅撈汁皮蛋。估唔到呢度嘅餃子係咁好食噶，佢好飽滿啦，煎得好香口啦，入邊呢仲係好有肉汁嘅。仲有呢個 XO 醬炒腸粉同埋涼拌海蜇頭，仲有呢個皮蛋瘦肉粥同埋沙薑雞腳。食午餐嚟講，我哋6個人都係食咗200蚊，喺呢啲園區裏面嘅餐廳嚟講都唔算貴啦。呢個就係呢個全景圖。呢個環境啊，真係唔錯嘅。今日又陰天啦，唔曬啦，空氣好好啦。就今日係星期日，都冇乜人，所以都好舒服。呢度就係娛樂區，一陣就係夜啲就係可以喺呢一度咧玩遊戲、放煙花。呢個娛樂圈就有呢啲攤位遊戲玩，跟住可以租單車。哎呀，有牛牛喎，真係可以買嘢餵牛牛嘅。咦，嗰度仲有一隻，果然係真係有隻驢喎。驢仔啊，好搞笑喎佢。佢嗰日咧好凍啊嘛，跟住咧佢完全牛牛，啲牛喺邊度嚟㗎？喺19樓嚟。我哋今晚就住佢呢一棟雲來客棧裡面嘅客房。睇下我哋今晚間房先，我哋住普通塔最普通嘅塔塔咪房。咁呢度就係榻榻米啦，有個飲茶區啦，跟住就係咁啦，一部電視啦，茶水啦，沖涼同洗手盆呢啲係分開嘅，廁所同浴缸。今晚就係呢度呢間房啦。有2套浴衣供應俾你，一陣來浸溫泉用。有瑜伽墊添，確實呢度咁。呢個露台位，你鋪張瑜伽墊喺度做下瑜伽都唔錯嘅。呢個露台位望出去呢，就係咁啦，都幾開揚嘅。攞咗房又未夠鐘食自助餐，我哋就去浸一轉溫泉先。日頭呢轉都人多，都唔方便影入邊俾大家睇啦。喺呢個溫泉區嘅出邊呢，就有一個商店街，有泳衣啊、零食啊、紀念品嗰啲賣嘅。呢個係溫泉區隔離嘅一個小賣部，有啲玩水嘅玩具啊。係咁，依行咗個圈，我哋要入去浸溫泉啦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大廟市集度食晚
晚餐，係食4個鐘嘅自助餐嚟嘅。係啩？呢度地方真係好大，食物種類呢亦都好多。你可以邊行邊食又得，又或者攞咗啲嘢食去到佢附設嘅一啲餐廳入邊坐低食又可以。我行個轉睇下有咩食先。你攞緊咩啊？哇，好香啊，好正咁。想打一次。咁叻仔，揾到嚟呢度。哇，好肥美嘅酥炸蟲蟲，睇見都驚。呢個係好有鑊氣嘅炒屎酥啊！你睇下，你想炒咩啊？夠啦，夠啦。佢話佢10秒炒一碟菜啊，當然係啲菜掉落去開始計啦。佢啲通菜佢都飛咗水先嘅喎，跟住佢就燒紅個鑊啦而家。真正炒嘅真係炒10秒嘅啫。唔該晒。食到半路呢，又可以玩下啲攤位遊戲，消化下，繼續再食。除咗玩攤位遊戲，仲可以睇下皮影戲添。
除咗攤位遊戲，最受歡迎嘅就係呢啲街邊賭檔啊，係用嗰啲遊戲券呢去買嘅，中咗呢，佢又賠返遊戲券俾你，跟住嗰啲遊戲券你就可以去玩攤位遊戲咁。哇！大廟個自助餐呢係由6點食到10點鐘嘅，4個鐘頭邊玩邊食，好快就過啦。食飽呢，我哋又返上房唞一陣先。休息咗一陣，我哋就落去睇下呢個遊戲區有啲咩玩啊！牛牛要排隊沖涼，我哋食完自助餐，而家呢就去玩下遊戲。佢哋好乖，唔喐。食緊飯啊！佢哋食緊飯，一邊食飯一邊肥人囉柚嘅喂。咁我好難做喎啲牛啊！打士碌架咁樣睇個直線咯，要。佢仲答佢係，真係好有限。玩完遊戲呢，我哋就去咗玩仙女棒啦。玩完仙女棒都係12點鐘到啦。當然冇咁早瞓啦，我哋就去咗再浸一轉溫泉。溫泉區入邊呢係有一個按摩中心嘅，可以做下按摩。有冇咖啡味㗎？呢個咖啡湯少少啫。有冇酒味㗎？好香酒味。有冇醉醉地嘅咁你而家？女兒紅啲 friend，OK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肉粥。呢係
喺度咧每個時辰都會換一次嗰啲藥包，有唔同功效，有美顏護膚嘅，有養氣血嘅，有預防感冒嘅。哦，咁貨你就係咯，你日頭嚟浸一次，夜晚嚟浸一次都可以浸到唔同噶嘛。係幾好啊！第一次見有得咁樣換。全區裡面有好多呢啲咁嘅茶水吧，自助茶水吧，呢個好貼心。有舒筋活絡茶、婦女保健茶，仲有呢個降脂減肥，跟住仲可以有糖水同雪糕㗎。日頭呢，我哋係有呢個龜苓膏同埋呢個銀耳羹攞咯。浸完溫泉舒舒服服安排晒阿良佢哋去瞓覺之後呢，我就自己再點咗外賣上房嘆下 me time 啦。